呢個咕嚕肉可能係香港天花板嘅 standard。嚟到銅鑼灣，今日食一間高級粵菜，提早慶祝父親節。呢間餐廳之前都食過噶啦，咁水準好高，同大家去睇下。呢度嘅菜式同福臨門有啲類似，因為主廚都係福臨門出嚟嘅大師傅。第一道菜就係醒神花甲，有少少葱、糖芹切到好碎，都有啲辣椒，都有啲酸味，好開胃，夏天食得辣。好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西洋菜湯正。我哋上次嚟就飲杏汁豬肺，都好好飲，不過呢個就啱夏天。再落嚟就係叫做鮑魚酥，外形好似隻鮑魚咁，裏面就係剁碎啲鮑魚餡，同埋溝咗啲調味落去。第一次食，個外形好吸引，同埋好香好酥脆。鮮殼成針，入邊有啲肉絲，最勁嘅係一大堆魚翅，一梳梳嗰啲魚翅。其實魚翅本身唔係好重味嘅，不過佢入晒啲肉絲啊、肉碎味啊，同埋一個芡汁，所以會變得好 rich。之後呢個菜同樣矜貴，用一隻好大隻響螺切薄片同雞肉一齊炒，先由個淡味開始先。雞片切到好薄，好飲啊！再食呢塊螺片，螺一定要好大隻先可以有咁大塊螺片食到。好好食個螺片，再食埋火腿。一道菜無論味覺 texture 都係3個層次。跟住就係呢度嘅咕嚕肉，肉係揀過唔再講，佢每一粒大細都一樣，抽嘅時候火候就好均勻。天花板水準，如果做到呢個水準，嗰間餐廳廚師一定啱上下。出邊脆脆嘅咬落去，全部都係肉汁鎖住晒，啱啱好。仲有一個上湯蔬菜，再加一個荷葉飯，入邊好多蟹肉，好香好香。食埋2個甜品，啱啱好。食完非常精彩嘅一餐粵菜，呢間值得介紹俾大家。咁啊，早啲嚟訂台，拜拜。